住咧就輪到就係 N&M 嘅配方喎，有黑白雙蒜喎 N&M 嘅獨家配哇！方。呢個未見過喎，可以係咯係全港啊獨家首創嚇。嗱，呢一個咧大家都知啦，都中意食一啲蒜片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依家咪話流感高峰期嘅，同埋你抵抗力弱嘅時候，食一啲蒜頭咧係幫我哋咧係殺菌啦，增強免疫能力嘅。咁而 N&M 咧亦都係幫我哋咧就係逆齡啦、抗衰老之餘咧，令到我哋個狀態都會好啲嘅。咁而當兩者結合嘅時候咧，佢哋發現咗，哇！係全面改善晒我哋身體嘅機能之餘咧，穩定咗血糖，仲可以改善血脂添啊！咁呢一個咧，我哋原價359蚊，秒殺價係139蚊，入面咧係有60粒裝嘅，expiry date 係27年嘅11月啦。我哋產地係嚟自日本嘅。咁呢個咧有冇話食幾多粒？每次食2粒嘅，可以每1至2粒。係啦，每日一次，每次2粒，咁啊最好係飯後之後去食嘅。咁小朋友嘅話咧就都可以食得嘅，但係小朋友就減翻半啦，就可能食1粒咁就算啦。冇錯。有冇味嘅？試一試咯，試咗食咗就知有冇味，應該就冇味嘅。我聞有少少酸嘅味道，但係佢就膠囊包住咗嘅。係嗱，有時咧叫你食蒜嘅話，你話我唔得啊，好大陣味啊，食唔到啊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有膠囊直接吞落去咧，就省卻咗話，哇！你食嘅時候嗰個口感喺裏邊啊嚇，好弱嘅蒜味。OK 喎呢個。同埋呢個今日抵啊！大家試下，即係有晒所有嘅功效，有埋大家中意 N&M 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即刻我哋私心食咗先。嗱，白蒜加黑蒜最強組合啊！話俾你聽呢一個。咁同埋咧，全部用翻啦一個係認證嘅一個廠房去製造嘅，咁啊安心下。